40靚模爭拍夜蒲3 Celia 路戰贏啊！發起滔滔嘅巨浪，靠40位靚模一定夠啦吓！咁有艷福嘅呢，就係肥到啊！尋日喜愛夜蒲3 casting， 四方版面湧埋嚟啊！放心，大家唔係睇緊變生命力，唔使驚吓，睇翻啲大家識嘅。恭喜他20歲，你好。頂，係咪仲嘥咗萬幾蚊去做 facial？搞錯，依家黑晒啦！點搞錯啊？聲又唔出走咗去，前世咪見過靚女啊？冇家教喎！頂！估唔到佢把臭口有對手喎！點解會中意想拍呢個型嘅？因為好仰慕導演你嘅，拍唔想拍啊！我幫手幫下你，你拆到唔咁我即係講出我心底最坦率嘅嗰一句對白啫。我其實係 D 啊，不過只係落咗都上圍就有得推出嚟啊！條腰就真係要努力下啦吓。嗱，佢就真係 fit 啦。Very good 嘅咧，仲有佢，個個戰都打低晒39個對手。因為好似話咧內定咗呢兩個噶啦。Mika 啊，Mika 你，我覺得嘅狀態幾 fit 啦。咁Barbie 同 Connie 同阿 CK 都做得幾好嘅。哇！讚到出口啦！幾好，新奇刺激，梗係刺激啦吓，成堆巨浪大鐵啊，都唔得掂啦。唔係我覺得大家都即係一定有好身材同埋唔好嘅比較嘅，咁但係我諗最好嘅嘢唔係。